Hello 大家好，我係5B 班陳亞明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分享個人嘅理財啦。咁錢咧就係可能由零用錢同埋利是錢嚟嘅。咁咧，我會點樣使用佢咧？使用啲錢咧？咁我就會可能我就會分清楚想要同埋需要啦。咁需要咧就可能需要一支原子筆啦。咁可能想要咧就想要一個玩具車啦。咁咧我哋就要買自己需要嗰啲嘢啦，因為我哋要善用金錢。好，咁我未來嘅目標咧，就可能要儲多啲錢啦，因為咧儲錢咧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啦，同埋可以突然需要用嘅時刻可能會用到嘅。好，咁我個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